一橋之隔就可以慳翻150萬，步行2分鐘到珠海。易晉半島就喺珠海同中山坦洲嘅交界，距離珠海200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灣區阿爸。咁今日咧就嚟介紹下中山坦洲比較受港澳人士歡迎呢個樓盤啦，易晉半島啊。相信有好多香港嘅朋友都有聽過呢個樓盤啦。嗱，喺我呢邊咧，呢一紮咧就係屬於呢個樓盤啦，易晉半島。跟住對面咧就係錦繡明珠，呢啲係二手房嚟嘅。跟住咧呢個小區咧，易晉半島呢個小區而家係賣緊新房。點解佢會咁受港澳人士歡迎呢？因為佢就係近珠海。我哋放大少少，見到未啊？喺呢度中間呢度有一條橋，喺呢度過去啲樓全部都係珠海，包括我指緊呢度啲樓，佢都係屬於珠海啲樓嚟嘅喎。佢係珠海個明珠輕軌站啊，喺呢度行過去幾分鐘就到珠海明珠輕軌站啦。嗱，我哋再放大少少。嗱，喺呢個路口呢度可以行路過去㗎，去我哋個珠海明珠站搭高鐵，過咗呢度橋呢，就係屬於珠海啲樓啦。陣間呢，我哋就會行過去俾大家睇下喺呢度行過去有幾遠啊。跟住呢，易晉半島呢，佢而家係賣緊全新嘅35棟啊，非常之受歡迎啊！開盤當日已經係賣咗40幾套啦。跟住呢，嗱，喺呢度可以過去珠海㗎，我哋平時可以踩單車同埋行路過去。跟住呢，我哋個鏡頭呢，再嚟轉翻嚟呢邊。嗱，呢邊呢，呢度啲樓都係屬於珠海啲樓嚟嘅喎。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就喺坦洲啊。嗱，呢紮樓呢係錦繡明珠，呢個小區都係屬於係中山嘅呢個小區，中山坦洲。跟住過去呢度呢係屬於珠海㗎啦，隔住一個公園。陣間我哋會行過去呢個公園。呢個公園呢，入邊有羽毛球場啦、足球場、乒乓球場啦，仲有籃球場啦，好大嘅。所以平時呢邊啲業主同埋包括易晉半島呢邊啲業主呢，全部都係過嚟呢邊玩嘅。不過易晉半島佢本身個小區自帶都有嗰啲健身會所啊、游泳池啊都有㗎嚇。嗱，呢度係屬於。你而家見到呢度啲樓係珠海嘅華發未來會，我哋都可以喺呢條路行路過去。嗱，喺呢度行路過去呢，佢呢度係呢就係有個公園嘅，呢個位置係有個公園入去嘅。嗱，行過去就係珠海啦，入邊可以喺度公園跑下步、散下步噶。嗱，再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呢度就係易晉半島樓盤啦。跟住呢鏡頭轉過嚟呢度，行過去又係珠海喎。呢度係珠海嘅華發未來會，跟住再嚟呢邊呢，見到未啦？我哋平時開車就喺呢條路呢度入嚟啦，去易晉半島就係呢條路啦。嗱，呢個樓盤呢，就係坦洲佳景康城啦。坦洲係賣得比較貴嘅樓盤啊，亦都係坦洲比較靚嘅一個樓盤啊。不過價位比較貴，佢而家呢，新房呢，3期嘅新房係賣緊2萬1平方嘅喎。咁如果係二手房呢，如果係4期嗰邊呢，4期而家係賣緊係14000至150001平方嘅。咁而家係3期、4期都賣。點解4期會比3期平呢？因為呢，佢4期依家係賣緊嘅唔係現房，係期房，要等到明年先交房啊。所以呢，3期嘅賣緊係現房，所以價位會比較貴啲，要2萬蚊左右1平方嘅嚇。嗱，平時我哋就喺呢條路嗰度過嚟呢邊噶啦，過嚟易晉半島噶啦。呢個小區係屬於二手小區啊，進無限亭啊。嗱，喺呢度過嚟，平時喺呢條路過嚟，去到呢度係易晉半島。我哋依家介紹呢個樓盤，到時易晉半島呢個樓盤呢，佢仲有幾條路，東南西北門啊，可以直接過嗰個人民西路。呢個樓盤離人民西路係好近嘅，到時佢有一個門咧，直接過去嗰個人民西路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或者我哋都可以從呢度過去嘅嚇，呢條路出翻去，行出去就係人民西路啦嚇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咧，而家呢度係易晉半島啦。
平時呢個小區門口就喺呢度。平時呢，我哋可以喺呢度過去呢邊嘅公園度。我而家呢，跟住個鏡頭，我就帶大家去呢個公園度睇下。嗱，我哋而家行路過個公園嗰度。我哋而家係嗱，呢度就係珠海嚟㗎嚇。嗱，半島喺呢邊啊，亦俊半島啊。嗱，我哋而家行路過去。入邊係幾大下㗎嚇。平時呢，大家如果喺坦洲啲地方買樓呢，建議大家買部電動車啊，電動車好方便啊，去邊度都好方便啊，因為又唔驚塞車啦，因為電動車又方便啦，係嘛？1000幾百蚊一部電動車，1000幾百蚊一部電動車。嗱，呢個係錦繡明珠嘅幼稚園啊，係屬於呢個樓盤嘅幼稚園啊。呢個樓盤而家呢就係得啲二手房嚇，新房早賣晒㗎啦。嗱，我哋而家過緊呢個公園，我哋行緊過去。呢度行過去2-3分鐘就到啦。呢度珠海華發未來會嚇。屬於珠海嘅樓盤。嗱，佳景康城啊，對面啊，呢紮樓都係佳景康城啲樓嚟㗎，睇到未啊？就喺對面嘅，好近啊！呢個樓盤，呢幾個樓盤都好近啊，都離珠海好近啊。平時呢，嗰啲業主呢，大部分都喺呢個公園度玩啊、跑步啊、健身啊，晚黑啊就過喺呢個公園度啦。嗱，呢度可以過去㗎。嗱，我而家就喺呢個公園入邊啦。呢個公園係屬於珠海㗎。我喺坦洲行路過珠海啊，中山坦洲行路過珠海。呢度啲樓，珠海華發未來會係屬於珠海。好多人阿叔阿伯啊喺度坐啊休息啊，環境好唔錯㗎個公園。我哋呢個籃球場啦，呢個籃球場嚟嘅，冇吹水嘅，真係嘅。晚黑呢度好多人啊，喺度跳廣場舞啦、打球啦。呢個籃球場好多學生喺度玩。呢啲乒乓球，平時喺度打乒乓球得，打籃球又得。所以呢，點解啲人會買坦洲呢？因為坦洲佢近珠海市區。咁如果你買中山嗰個三鄉嗰邊呢，佢又冇咁近嘅喎。但係三鄉嗰邊呢，佢就價格就比較平啲咯。越近珠海市區嗰啲樓呢，佢係越貴嘅。就睇你趕唔趕時間咯，即係中唔中意成日去珠海咯。因為三鄉嗰啲地方呢，如果你到時想賣出去嘅話，就比較難少少啊。因為嗰度離珠海比較遠啊，所以二手房放出去唔係幾好賣。呢個足球場，平時可以喺度踢波啊。呢度跑道，成個公園好大㗎。我就唔繼續行過去啦。見到啲阿伯阿叔喺度做晒運動啊。平時一家大細，晚黑好多一家大細全部喺度活動㗎。
我哋行返過去啦。晚黑呢度係好熱鬧㗎嚇。今日佢哋要返學啊，要讀書啊。大人又要做嘢呢個鐘數，所以呢比較少人。我哋再返出邊啦。好休閒啊！你睇喺度玩手機。珠海華發未來會呢個樓盤，而家係冇晒新房，全部都係二手房。嗱，我哋頭先呢，我哋就喺呢個位置行入嚟嘅。呢度就係行出去就係中山啦，中山坦洲。跟住呢，如果喺呢條路呢度入邊啊，打羽毛球啊、網球啊，全部有嘅嚇。咁如果你喺呢度一直咁行出去呢，就係珠海啦。行出去係珠海啦。入邊嗰度有個珠海嘅香洲啊，有個雲峰小學啊嚇。呢度行出去就全部就係屬於珠海嘅香洲啦嚇。所以離珠海好近嘅，我哋就唔行過去啦。我哋再坐返去頭先嗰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翻嚟我哋啱啱開始個位置啦。頭先我哋喺呢度係行翻過嚟嘅。跟住咧呢個係入嚟呢個樓盤嘅入口，係依家目前嚟講係唯一一個入口嚇。到時佢有4個門嘅東南西北門出去就係人民西路啦，珠海嘅人民西路，所以係好近嘅。頭先我哋行完呢個公園喺呢度行翻過嚟呢個原點度。今日我哋介紹嘅係呢個樓盤，逸駿半島中山坦洲逸駿半島。跟住呢，我哋而家喺呢度行過去，喺呢度行過去行過呢度橋呢度橋過去呢就係珠海啦。我哋而家行過去喺呢度行過去。依家見到呢度呢，就係逸駿半島呢個售樓部啦。呢個係售樓部。我哋過去行過去呢邊就係明珠站啦，過咗珠海。平時如果我哋有香港嘅朋友想返香港嘅話，可以喺呢個小區，即係喺呢個售樓部呢度搭車直達香港啊。佢有港澳專線可以去到我呢個荃灣啦、太子啦等等你或者你都要喺香港直接坐車過嚟呢個樓盤度㗎，所以呢，你行出門口就可以返到自己屋企啦，直接搭車仲有呢，佢個明珠輕軌站，佢度係有高鐵去到拱北口岸嘅，5分鐘咋，幾分鐘就到拱北口岸啦，好近真係。佢哋周邊呢，佢呢啲已經係完善晒㗎啦。你睇下下邊食早餐買菜呢全部都有食包早餐店咩都有㗎啦，好方便生活起身。呢呢已經係成熟嘅小區啦。平時喺度買菜都錢大媽嗰啲全部有晒㗎喺呢邊。
咁佢個小區嘅正門就喺呢度，個門口啊，小區門口就喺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小區門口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小區門口啦。我哋頭先喺嗰度都唔係門口嚟㗎。嗱，呢度小區門口，我哋頭先就喺呢度行過嚟嘅咯。喺呢個位置行到小區門口呢度，跟住咧，我哋再向前面嗰度行。嗱，佢樓下咧都有超市啊，快遞啊、站啊，咩都有㗎啦，已經係。雖然呢個樓盤係冇幾耐嘅話，但係咧佢都好完善下㗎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一條快線嚟嘅。過咗呢條快線咧，就係珠海啦。我哋而家睇到呢啲樓都係屬於珠海嘅喎。佢因為佢喺呢條快線後邊啊嘛。呢條快線後邊咧，全部都係屬於珠海啲樓。嗱，呢個就係半島啦。嗱，半島，逸駿半島，我哋今日所介紹嘅樓盤，見到未啊？呢條隔咗呢條橋啊！好啦，嗱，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呢個位置行過嚟啦，見到未？頭先我哋就喺呢個地方行過嚟啦，一路行過嚟我哋呢邊，行到而家呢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去珠海啦，開電動車或者行路過去就係珠海啦。呢度全部都係珠海啲樓。咁呢邊個地方就係珠海嘅明珠輕軌站啊，過咗去就行路。如果喺呢個位置行過去咧，大概係8分鐘、10分鐘左右啦。嗱，呢啲就係逸駿半島啲樓嚟嘅。嗱，頭先我哋喺呢個位置一路行過嚟呢度嘅。嗱，跟住我哋再行過去先。好多人喺度買水果啊、蔬菜啊。好新鮮㗎呢啲。嗱，喺呢度行過去，我哋平時可以喺度行過去，或者電動車過去就珠海啦，好近。只可以行路同埋電動車，開車係過唔到去㗎，開車要兜返出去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個介紹嘅樓盤啦，逸駿半島。嗱，跟住咧呢個位置，嗱，頭先我哋喺呢度行過嚟啦，喺呢度行過嚟，跟住咧我哋過咗呢度橋咧，就係珠海啦，珠海香洲。嗱，呢度係一條橋嚟㗎，過咗去就係珠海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呢度仲係坦洲嘅，過咗呢個紅綠燈，過咗呢度就係屬於珠海啦。呢度過去就係珠海啦。跟住咧呢邊行前少少咧就係珠海嘅明珠站啊，珠海明珠輕軌站啊。跟住我哋就唔過去啦嚇。嗱，喺呢度過去好方便啊，電動車或者行路過去，行過對面就係珠海啦。呢度係交界嚟嘅，珠海嘅香洲啊。我哋翻過去啦。呢度過去係珠海嘅明珠輕軌站同埋公交花園站啊。珠海有個車站就喺呢度。
同明珠站一樣咁近，幾分鐘就到啦，喺度行過去。我哋翻去先，翻去啱啱過嚟嗰個位置。我哋而家翻頭先個原點度，先睇下嗰啲樓盤個介紹，同埋而家個賣緊個棟數。我哋先去售樓部度睇下先啦。咁我哋而家行翻過去。嗱，我哋而家喺呢度行翻過去，最先啱啱入嚟嗰個入口度。好啦，而家就嚟到售樓部入邊咯喎。嗱，我哋睇下，我哋先介紹下呢個而家賣緊嘅產品。嗱，呢個就係小區個沙盤規劃圖啦。佢係一共有35棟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前面呢啲棟數咧，差唔多係全部都係賣晒噶啦，好多都係賣晒噶啦。呢一邊咧係屬於2期，跟住咧呢邊咧就係3期、4期，呢啲大部分都未起。跟住咧呢一邊大部分都係賣晒噶啦嗱。跟住咧佢呢啲小矮層咧就係細面積嘅單位啊。有92平方啦、100平方啦，全部都係100平方以下嘅單位嚟嘅。嗱，咁頭先我哋咪見到一條嗰啲橋嘅高架橋嘅一條快線嘅，就喺呢啲矮單位呢邊啦，呢個位置啦。所以買呢度嘅單位咧，可能就比較大少少噪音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係賣緊嘅就係35棟，係最新嘅3期啊！頭先我哋視頻一開始介紹呢個樓盤嗰陣時咧，佢嗰度已經係起緊嘅，嗰啲建築就係啦。嗱，呢一邊咧好多都賣晒嘅，除咗呢啲大積嘅單位，越靠近呢一邊咧，就比較靠近嗰條快線，就可能比較會嘈少少。跟住咧，我哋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啲噪音都冇㗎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嗱，呢個就係售樓部啦。我哋而家喺呢個位置。頭先我一開始介紹拍視頻，行過去嗰條路咧，就係呢條路啦。我頭先就喺呢條路行過去珠海明珠站嗰度啦。嗱，就喺呢條路。頭先就喺呢度啊嘛，一路行過去，前面就係過嗰度橋，就係珠海明珠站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就係賣緊嘅35棟。呢一棟，呢棟好靚啊！成個小區係一共有35棟嘅，呢個小區係非常之大嘅樓盤啊！35棟係有110平方3房單位，全部都係3房嘅，110平方嘅雙陽台南北通嘅單位，跟住咧仲有91平方嘅3房單位，仲有102平方嘅3房單位。跟住咧，嗱，呢個規劃圖我就唔多介紹啦，因為咧大家如果知道珠海明珠站喺邊度嘅話，你搜索下珠海明珠站，你就知道個位置喺邊度啦。因為咧呢個樓盤就喺珠海明珠站隔離嘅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示範單位度睇下，我哋再睇下個沙盤，佢所有規劃。係一個好大個樓盤啊，35棟。呢邊啲小矮層全部都係細積單位。頭先嗰條高架橋啊，快線啊，就喺呢度啦。過咗呢條橋就係珠海啦。所以呢啲細積單位係會比較嘈少少啊。35棟，一共有35棟。嗱，呢邊係賣大面積嘅。我哋睇完呢啲細積單位，跟住再睇大面積嘅，喺2期呢度現房即買即入住。嗱，咁我哋嘅35棟咧，開盤1個星期左右已經係賣咗咁多啊，剩翻咁多啊，賣得非常之好啊。跟住咧呢個18棟，即係就係後邊嗰度18棟，就喺呢個位置，呢個18棟。
都係3房嘅，都係賣晒咁滯噶啦，所以呢個都唔使介紹啦，因為咧你過到嚟可能已經係冇貨啦。嗱，10棟係大面積嘅，嗱131平方、128、122、118，都係所剩無幾啦。呢個樓盤近珠海好好賣嘅，因為過去珠海嗰度咧就係要賣緊係成3萬1平方啊，嗰邊啲樓二手嘅話都要2萬5蚊1平方起步價。呢度咧1萬1啫喎，就係隔咗頭先嗰度橋啊。我哋介紹嘅係35棟，嗱而家就剩翻呢啲樓層啊。咁我哋而家去示範單位度睇下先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小區門口啦。而家睇到未？呢度綠色呢部分就係35棟啦。呢邊呢係屬於二期。嗱，呢個高架橋呢，靠近少少呢就可能會比較嘈。呢一棟又會比較嘈，其他啲都係冇事嘅嚇，一啲噪音都冇。嗱，而家賣緊係全新嘅3期，而家都仲喺度起緊㗎啦嚇。我哋而家上去示範單位度睇下先。好啦，咁而家喺電梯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啦。嗱，呢度我哋頭先喺電梯入嚟個位置，一共係有2梯5戶嘅喎。咁呢邊呢係有2戶嘅，跟住呢邊呢就係有3戶嘅。呢兩邊呢係屬於同一個戶型，係大面積嘅110平方，即係1183尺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先介紹91平方嘅，即係980尺嘅單位啦。嗱，呢個係3房2衛嘅單位，你冇睇佢先得980尺，但係呢，佢可以做到3房2衛喎。咁呢間屋嘅特色喺邊度呢？因為佢係一個飛機戶型啊。點叫飛機戶型呢？兩邊都係有房嘅，兩面嘅房係分開嚟，即係唔會話喺同一個地方咯。咁樣嘅私密性呢就會比較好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可以同你屋企啲老人家分開嚟啊嘛。老人家喺呢邊喺一邊，跟住呢，我哋同啲小朋友喺另外一邊。咁就私密性就比較好啲啦。嗱，呢個餐廳，呢個廚房入邊係仲有個陽台贈送嘅喎，係非常之 OK 啊，餐客一體嘅。嗱，兩邊都係有房啦。我哋先睇下呢邊有2間房，呢度係一間兒童房，咁佢呢個窗係喺呢一邊㗎嚇。房間係絕對係有窗嘅，跟住呢邊呢就係一個主人套間啦。廁所咁我哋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，980尺咋，仲要係2個洗手間喎，係咪好抵呢？嗱，呢間主人房個空間 O 唔 OK？嗱，跟住出返嚟呢，咁我哋對面呢就係一個。仲有間房啦，公共洗手間。嗱，出邊都係做咗個洗手盆嘅，入邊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。嗱，你老人家可以住喺呢邊㗎，同老人家同你啲小朋友係分開嚟㗎，你啲小朋友可以住喺呢邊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再嚟睇下大積嘅單位啦。嗱，跟住呢個呢就係大積少少嘅。110平方嘅雙陽台南北通嘅單位啊，睇到未？3房2衛㗎，佢唔係4房啊。跟住呢係1183尺嘅，即係一入門口呢，佢係一個廚房啦。嗱，雙陽台南北通2個陽台，平時呢。夏天呢，我哋打開兩邊陽台嘅窗呢就好通風㗎啦。嗱，佢而家呢就係打咗個陽台，本身係一個陽台嚟㗎嘛。嗱，我哋冰箱係放喺呢個位置㗎喎。呢度本身係陽台，佢打通咗啊。
雙陽台南北通1183尺，3房2衛。每間房嘅空間都好大㗎嚇，唔會話一大一細咯。洗手間嗱，我就唔房間嗰啲呢，就唔多介紹㗎啦。如果大家後期即係有咩想問嘅，再嚟問我啦。你睇下飄窗都好大啊，唔怕話冇採光啊嚇。我大概畀大家睇下，如果到時大家真係有咩唔明，到時再嚟問我咯。南北通啊，呢個戶型係。样板间这个厨房是送的。都有啊，都是一樣的對稱的。哦。嗱，咁我哋對面呢邊呢係同呢個戶型係一樣嘅，咁係交樓標準，咁我就唔多介紹啦嚇。跟住我哋介紹下對面呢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係102平方嘅3房2衛，1097尺嘅嚇。咁啱入門口嘅呢個入戶花園都係贈送嘅喎，咁佢呢度都係唔計面積㗎。1097尺，呢個廚房位置佢而家設計係一個開放式。但係呢，佢係有推拉門嘅，可以做開放，可以唔做開放啦。跟住呢，仲贈送咗個生活陽台嘅喎。O 唔 OK 啊？呢個戶型。嗱，咁喺呢度呢，如果望出去就係我哋啱啱喺售樓部行緊過嚟嗰條路啦。如果買6層以上呢，就可以睇到好靚啲景觀啦。佢呢個戶型嘅價位唔貴啊，11000左右啊，11000左右即係等於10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啦。3房2個衛生間啊，2個廁所。嗱，呢度呢成間床呢個位置呢，全部都係贈送㗎嚇。嗱，呢個主人套間、廁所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喎。1097尺，3房2廳2衛。嗱，所有戶型我哋就睇晒啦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會去睇下嗰啲大積嘅單位啦，跟住順便睇下小區入邊嘅環境。大家後期如果有咩唔明嘅話，可以問我下。嗱，我哋而家落返去，呢度係2梯5戶，跟住呢，主要3個戶型我哋已經係介紹晒啦，跟住就差大積單位未同大家介紹，我哋而家落去小區，順便睇下小區環境。我哋而家出返嚟啦，頭先我哋就喺呢個示範單位度睇啦，而家係35棟，嗱，呢個就係35棟啦。我哋而家再嚟入邊睇下小區嘅環境啦，嗱。我哋再入去小區度睇下啲小區環境，跟住呢，再睇下啲大積嘅單位。大積單位呢，佢就喺2期呢度。嗱，呢度係一個停車場嘅入口啊！呢度係一個地下停車場嘅入口啊，好方便啊！就喺呢度，就喺門口隔離咋。你好，麻煩開聲嘛。呢度就係小區入邊嘅環境啦，大家睇下。O 唔 OK 呢？
呢個樓盤咧主打地理位置啊，因為佢太近珠海啦。小區佢咧就係啱啱起好嘅，所以咧啲綠化咧可能啲樹啊仲未生得高啊。嗱，小區環境對面係賣緊係預售房嚟嘅，係屬於坦洲啊。嗱，呢度係小區環境啦。對面呢中間呢啲樓係屬於珠海㗎，咁呢一棟呢都係屬於呢個樓盤嘅。覺得 O 唔 OK 呢啲環境呢？如果大家後期如果想睇咩樓盤嘅話，可以隨時留言俾我喎，我好得閒㗎，我到時你想睇咩樓盤，我即時過去幫你影低落嚟咯。嗱，小區環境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上去示範單位度睇下啦。依家就係9棟啊，睇到未？就係呢個9棟，而家賣緊9棟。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呢就上到嚟我哋呢個大積單位上邊啦。咁呢個單位呢，一共係有2梯4戶嘅喎。咁呢兩邊呢係有2戶嘅，嗰兩邊呢係有2戶嘅，嗰兩邊係細積少少嘅，但係已經係賣晒㗎啦。跟住呢，佢呢兩邊嘅戶型都係一樣嘅。跟住呢個就係少幾個平方嘅啫。我哋先介紹下呢個，我哋而家就係介紹呢個賣剩呢個戶型嚇。呢個係1409尺嘅5房單位啊。嗱，呢度一入門口呢，佢呢邊做咗個好大個明窗啊，所以採光係非常之好啊。呢條走廊佢呢笪位置全部都係贈送㗎。嗱，呢邊都做咗啲鞋櫃啦。佢呢邊個範圍呢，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嚟㗎。嗱，呢間包括呢間房都係贈送㗎，好大㗎。呢間房呢邊呢啲係櫃嚟嘅喎，睇到未？呢邊係櫃嚟㗎，好方便啊！跟住呢，我哋仲可以喺呢度做個衣櫃嘅喎。咁呢間房你睇下，呢間房可以俾你老人家住㗎。屋企有老人嘅話，你想同佢分開嘅話，可以佢住呢度都 OK 㗎。咁樣就私密性好啲咯。雙陽台南北通啊！我哋嚟睇下呢個廚房。嗱，呢個放冰箱嘅位置。嗱，廚房雖然唔會話好大，但係都夠用㗎嚇。2個陽台。陽台係望向小區個園林景觀咯。可以睇到1409尺3房5房啊！雙陽台南北通，非常之通風。南北通個房呢，一般你打開兩邊個窗呢就好通風㗎喇。嗱，頭先我哋一入門口呢度就有一間房啦，係嘛，贈送嘅。跟住呢邊係有4間房嘅喎。嗱，呢邊呢就係其中一間啦，第2間房，第3間房，公衞啦，乾濕分離。跟住呢度係第4間房，
如果你覺得唔需要咁多房嘅話，可以攞呢間房做書房都 OK 㗎。嗱，呢個主人套間，主人套間，到時我哋可以喺呢兩邊做啲衣櫃啦。嗱，呢度就係主人套間嘅整體空間啦，係非常之唔錯啊！你睇下咁大個飄窗，空間好大嚇。嗱，好啦，今日呢，我哋所有嘅全部已經係介紹晒奕晉半島呢個樓盤，已經係睇晒㗎啦。如果大家呢，後期有咩想了解，有乜嘢想問嘅話，你都可以隨時揾我㗎喎，千祈唔好同我客氣啊！好啦 ，OK， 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多謝你哋支持，拜拜。